喺度搜羅緊一部咖啡機咧，呢部的確係一個好選擇嚟嘅，因為有朋友仔係直情講話呢，因為我有個雲粉啦，咁佢買咖啡機係嗜好嚟嘅，咁佢就同我講，咁佢屋企有啲幾萬蚊嘅又有。但係佢話呢一部機嘅性價比係佢冇諗過一部咁細嘅機仔都可以出到同佢屋企貴嗰啲機一樣，但係都有啲睇下先，太多玩具，幾多度水？梗係100度水啦。咁然之後咧就仲我校100度噶啦，唔使擔心，大家冇事嘅，係啦。咁同埋最主要就其實佢同大機都有啲分野嘅，因為大機你可以真係擺1 lit 水2 lit 水，你唔使每一次沖嘅時候就又要泵水，或者可能大機你可以駁水盒。咁但係細機呢個嘅好處就係佢真係可以好近距離你去處理到好多唔同嘅嘢咁樣咯。咁樣幾多度水落係咪就係我會100度水落嘅咁樣呢個，但係因為而家要等煲水，所以就唯有同大家吹下水先啦。係啦，就係咁啦。咁但係可以做一啲前置嘅動作先嘅。咁其實同我哋而家煲粉嗰個其實差唔多。等我睇下我有冇落晒啲咖啡豆先。好，咁啊一樣啦，呢個啦。幾多錢？幾多錢係邊樣幾多錢？係啦，係咖啡機幾多錢係咪？咖啡機1288係啦。咁如果通常咧你俾現金 PayMe 轉數快支付寶，唔係俾信用卡咧，我哋都有個雲粉優惠嘅，咁就可以送翻68蚊俾你。所以部機咧即係送翻68蚊啦。咁呢68蚊咧，你可以買翻鋪頭上邊任何嘅嘢啦，或者你唔即刻買都得嘅，你可以留待下一次2年內用翻送翻呢個。你當我送張68蚊嘅 coupon 俾你咁樣咯，咁樣就可能容易啲理解啦。咁咧通常咧呢啲咖啡機咧通常沖 espresso 咧，我哋想佢個流嗰個水咧順啲咧，我哋就會用一個斟粉器啦，咁就令到佢呢個可以落水嘅時候落得再舒暢啲啦，咁樣啦。其實我真係好耐冇喺個直播嗰度雲煮沖咖啡，我想講真係勁耐啊！呢壇嘢係咁咧，而家我就係用緊一個30磅嘅 Temper 啦，咁去壓呢個咖啡。咁咧有啲朋友仔話咧，佢買完部磨豆機之後咧，我唔知佢仲喺唔喺度啊。啱啱好似見到有個雲粉入咗嚟，但係好似好快又走咗咁樣咯。咁佢就話佢都仲係摸索緊點樣去呢個咖啡啦。咁其實我就覺得有即係我都喺度研究緊嘅，即係睇下究竟係邊一樣嘢令到大家個沖個方法會多啲咯。咁同埋咧，呢部機有個好處咧，就係咧有啲直身嘅bucket 咧，即係呢個網咧，但我就冇買。咁我見到有啲朋友仔係專登拎過嚟試啦。咁其實佢係可以擺到直身嘅 bucket，呢個都係好多朋友仔問嘅一樣嘢嚟嘅。咁樣咯，咁同埋呢個位嘅分水片咧，因為佢係58mm 嘅位啦，咁你係可以拆咗粒螺絲之後咧，換佢個其他牌子嘅分水片，只要係58mm咧都可以換到。咁其實係同大嘅咖啡機係一模一樣嘅，嗰個用法都係可以用得到嘅。咁樣，咦？點解我冇細杯仔嘅？好，咁啊，攞個杯仔啦。睇先，好似鬧市都市閒情教煮餸咁樣，係啦，都市閒情教餸要有個磅啦，係啦，就係磅要有計時同埋有時間啦。咁我但係其實呢個咖啡機咧，我覺得其實磅可以唔使，因為佢本身呢度得70 gram 水啊嘛，你落幾多係會知嘅。雲太唔係怨婦教煮餸咩？我想講係冤住教煮餸。我嗰日搭呢個，我哋喺台灣翻嚟嘅時候搭呢個Concon 即係快大啦，香港快大啦。然後之後嗰個空姐嘅普通話爛到一個程度，我覺得我自己普通話好咗好多咯，完美啊，簡直可以係如果同佢比，我覺得真係估到佢以為佢係台南人嚟添啊！好咁啊，OK。等陣先，我將個鏡頭移翻俾大家睇個錶啦。咁同埋大家成日都會見到我呢隻公仔，其實上面吊住呢個位咧，就係呢個螺絲呢個位咧，就係俾我去校呢個快慢速嘅。咁但係我發現咗一樣嘢咧，就係我啱啱咧同班朋友仔沖完嘅時候，我係唔記得校，死啦，會凍咗少少一啲水，唔緊要，都係我飲啫。最緊要都係大家睇到寂寞嘅心，睇到有咖啡因，係咪先？我唔知啊！唔好再食字啦，再食字真係會俾人笑死我啦。好，咁就撳住佢啦，希望有充電啦，應該有嘅，
係啦，1、2、3，三下。咁之後咧，你會見到呢度開始上嘅隻錶。咁其實就已經係 OK 噶啦。咁直就因為今日係44格，係啦，啱啱好88。其實咧淺烘豆咧，我就覺得可以唔使去到咁高嘅。咁我咧去到呢個位咧，我就會其實因為我唔記得咁計時啦。咁其實如果我正常，我會大約10秒度咧，我就會開始落嘅。即係sorry，減咗佢4，減多落多少少，咁去出個啡咯，咁樣就完啦。好，咁啊。雲太 VS， 喂啊，唔好啦，好老土啊！突然間覺得自己係咁樣啦。咁同埋呢個架咧，本身根基已經送咗俾大家嘅，咁所以當然啦，如果你想要好啲嘅，我哋加268蚊咧，亦都係有啲再專業級嘅架可以俾到大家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咧，成個 Espresso 嗰個油脂啊，個 cream 都好好啦。咁另外就因為而家天氣熱啊嘛，其實你飲杯熱啤係好辛苦嘅。咁咧就教大家一個方法，係可以令到你嗰杯咖啡咧，係啦，有離開呢期都應該知啦。嗰杯咖啡咧係可以有一種好似打咗啖氣咁樣嘅口感，嗰個質感落去。咁咧其實係有少少呢個取巧嘅，有少少似調酒嘅，因為調酒嘅嗰陣時咧，我哋咪有呢個冰壺咧，其實係可以將啲空氣，即係你熬嘅時候，你啲空氣其實係入咗裏邊啲嘢飲裏邊嘅嘛。咁咧而家咧呢個方案咧係一模一樣。喂，我見到麥生入嚟喎 ，Hello 麥生，點咁晏嘅你？係啊，你係咪去咗跑步嚟啊？等陣先，冇咗個夾嘅點解？喂，冇咗個夾，就嚟爭啲要用廚師的手、雲煮的手。好彩都仲有條匙羹仔救一救我。咁我就通常一縮冰咧，我就大約係4至5粒嘅冰，4粒冰仔啦，一縮冰啦，係啊，真係去咗跑步啊！你跑完先過嚟揾我，嬲啊！跑完先過嚟揾我，應該跑之前就應該要揾我啦，係咪？我哋咁近。好，咁之後咧就係將呢個咖啡啦，就係倒入去啦。咁其實咧正常應該用磅嘅，正常嘅話未跑算你啦，係咯，算你未跑之前揾我，咪真係嬲住，係啦。咁之後咧就再將呢個水啦，咁就係倒落去啦，倒大約半杯啦。但係我發現咗呢個，因為原來大家睇唔到啊，唯有就聽我講啦。總之亞灣就係半個樽仔咁樣啦。咁咧記得咧吸入去咧唔好唔閂蓋啦，就一定要係閂，即係開咗呢個蓋先至開。如果唔係，你會吸唔到，㧬翻啲氣上嚟嘅。咁正常應該揾條毛巾就會再好啲啦。咁熬啦 shake 啦，係咪有型又有款啊？呢排夏天真係有需要，我想講係咁樣出啦。但係今日我覺得我出同埋我想講咧，好多朋友仔話咧淺烘焙嘅咖啡豆咧係出唔到 cream 啦。咁但係其實即係直播冇得呃噶嘛，我就喺你前邊，只不過喺鏡頭隔住啫。咁係一樣都係可以做到有 cream 嗰個cream，即係有油脂嗰個效果嘅。咁之後咧就係倒啦，係啦。咁咧你會見到咧係同我喺台灣咧之前打卡出嚟咧，佢會有啲薄薄嘅油脂感喺度一樣啦，會出到嚟呢個樣嘢嘅。哇！咩嗰啲死啦！我突然間好想扮寶礦力嗰啲女神啊，扮唔到，唯有扮呢個14樓女神啦。OK， 係啦，得我一個啫嘛，冇理由啊！大家唔好再傷害我嘅心啊！我已經幫大家尋找咗咖啡因嘅，咁係啦，就係咁。其實一杯可以呃到唔同嘅朋友仔嘅特飲咧，就係咁樣出咗嚟噶啦。